大家好，又到奇幻的通靈印記。今集其實都想分享下金絲各方面嘅開心同唔開心嘅事件，我覺得係好有啟發性。但係今集我又想呼應翻上一集都係分享緊靈魂善變嘅，咁所以呢，就都會喺下一集先至真正再分享喺呢半年以嚟金絲應用奇蹟。上一集呢，我就分享咗靈魂善變第一次嘅體驗啦。其實咧喺3月尾咧，我就再參加咗第2次嘅靈魂善變體驗。今次個題目亦都係分開幾 part 啦，係有意識旅行啦，同埋食物啊、食嘢。咁其實有一啲參加者咧，佢預先都會擺一啲生果喺自己嗰個位置前邊嘅，咁係透過你用個能量傳輸耳機，就吸收呢個食物個營養啊，同埋個味道。咁當然有一啲咧就係想食乜嘢嘢咧，咁你亦都會係感受到嘅。咁我因為上次個體驗咧，我覺得係令到我嘅意識咧真係耳目一新，無厘頭見到外星人啊！咁所以我今次都好期待咁參加另一次嘅靈魂善變嘅耳機體驗。咁但係今次同上次有啲唔同嘅，上次係3部耳機，今次就係2部就 OK 啦。即係第3晚嗰部咧就唔需要擺嘅，淨係手啦同埋耳仔2部。咁亦都係需要擺一啲金絲喺你嘅身上嘅，我都係用上次嘅方式啦，頸咧掛上一條全新嘅黃金金絲頸鏈，腳亦都係踩住一個黃金金絲水箭。咁我期待今次可以再延續上次個經歷啊，可以探知到我好想知嗰位外星人佢係嚟自邊一個星球，但係可能就係呢個設定咧，我太過強烈啦。咁我發現咧，我係去唔到，我係直情係進入唔翻上次一個咁甚深嗰個感知啊，咁同埋就係我會覺得可能我係少咗一部第3眼呢個耳機呢個連線啦，咁所以咧我覺得我今次嘅感覺係冇上次咁強烈嘅，咁成個過程亦都係3個鐘啦，咁但係呢3個鐘咧有大多數嘅時間咧我都係冇任何感知。咁又加埋喺個耳機傳嚟其他人嘅雜聲啦，咁到其中有一 part 啦，我係唔知道邊一 part 係關於食物嘅，因為上次嘅參加咧，阿 Mr. Cash 咧亦都會有講係啦，下一 part 個主題係乜嘢，但係今次係一氣呵成嘅，咁但係又好神奇啦，咁我係參加到喺隔咗1個鐘過後，咁我突然間覺得舌尖啊有一啲好強嘅甜嘅感覺喺個舌尖源源不絕咁滲出咯，咁我覺得哇好神奇喎！因為某程度上咧，有打咗經歷嘅人就會知啊，你某一啲關竅啊，某一啲能量點打通咗咧，亦都會有一啲咧個舌尖不斷咁感受到甜嘅感覺，好特殊嘅體驗嘅。咁估唔到喺今次呢個靈魂善變嘅耳機個體驗咧，同樣都會出現一啲咁微妙嘅、咁特別嘅覺知啦。咁嗱，我原先就喺度諗咧，咦，食物喎，正，開正我嗰飯。咁我咧就喺度諗啦，其實識我嘅人咧都知我咁有時會投訴啊，就喺度話點解以前細個食嘢咧，嗰啲食物味拎埋個嘴啊，淨係啲侍應啊或者係阿媽喺個廚房炒嗰陣時咧，你都已經好強烈咁聞到色香味嗰個好香嘅香味飄埋嚟啊！尤其是我覺得最深刻就係細個去飲啊，去飲嘅時候咧，嗰啲伙計啊，嗰啲攞嗰啲鮑魚啊、魚翅啊，或者啲炸子雞啊，佢一圍圍台好墟冚咁咧攞埋嚟嘅時候咧，你嗰啲食物未入嘴喎，但係喺空氣中咧飄出嚟嘅香味已經好濃烈咯。但係我發現而家所有嘅食物啦，就算幾高級嘅餐廳都好咧，已經冇晒呢啲嘅食物嘅色香味啊，食到落嘴都冇味啊，何況係喺空氣中聞到嗰陣香味啊！咁所以咧，我就期待，咦，今晚試呢個耳機關於食物呢方面咧，我就好想再真實再體驗翻咧細個去飲啊嗰啲鮑參翅肚嘅香味啊！咁咧，於是我就好期待啦。我個腦咧就好努力咁喺度諗翻細個呢個場景啊，不知不覺咧，咁我咧就一啲好遠古、好模糊咗嘅童年記憶咧，就慢慢喺個意識度咧就滲出嚟啦。咁我咧就諗翻起啦，我細個去飲咧，因為以前咧一話合府統情
請咧，咁我哋成家都可以去飲嘅。咁細路仔你又唔知道，原來咧要俾人情噶嘛，合府統請嗰份人情係大嚿啲嘅。咁我咧當晚嗰個體驗咧，就係不知不覺意識間咧就諗翻呢啲模糊嘅童年記憶啊。咁我好努力咁咧就諗翻哇，細個去飲啊，嗰啲餐具啊，有啲金色嘅托盤啊，食魚翅嘅有個金色嘅碗啊。咁我好期望咧透過呢個耳機體驗咧，我可以更加濃烈去感知到呢個食物嘅色香味，再重現翻喺我整個意識當中啦。但係咧我就發現咧，淨係我自己好努力咁諗咧，但係我個味覺上咧，我真係冇呢個咁清晰嘅、咁濃烈嘅感知咯。淨係開始嘅時候咧，係感受到個舌頭有一啲甜味滲出嚟啊，個舌尖啊。咁跟住之後咧，個意識咧無厘頭咧自行遊走啊，無邊無際咁喺我童年嘅記憶嘅遊走嘅時候咧，忘記咗嘅一啲畫面又再出現翻啦。咁我咧就見到咧，小學嘅時候每一次放學翻屋企咧，喺牛下嗰個童年啊，牛頭角下村好長嘅屋村嗰啲走廊咧。未翻到屋企咧，已經聞到阿媽煮飯嘅飯香。就算好簡單嘅蝦仁炒蛋啊，炒一個菜心啊，嗰陣香味咧，你未開個鐵閘喺個走廊已經聞到。咁到坐低食咧係好開心嘅。咁跟住不其然咧個意識咧就諗翻起，係我整個小學嘅6年級，媽媽都係每一日咧都去街市買新鮮嘅食材，每一餐都係新鮮嘅飯菜煮俾我哋食嘅喎，仲要係每一日咧係冇重複嘅喎。咁我哋每一日咧都好期待放學翻嚟食呢一餐嘅媽媽煮嘅愛心飯啊！咁喺我意識不知不覺間咧，就好投入咁諗翻起呢一啲我忘記咗嘅畫面啊！咁又諗翻起有一啲畫面咧，就係以前嗰個政府屋邨都有啲街坊福利會啊！咁佢咧就會舉行一啲咁嘅遊船河啊，或者係一啲去旅行啊，去沙灘嘅。咁好多隔離鄰舍都有參加啦，帶埋啲仔女。咁但係我哋屋企咧就淨係我阿媽帶住我哋4個女。咁我阿媽預先咧都會喺屋企咧整定啲雞翼啊，整定啲嘢食。咁啊就去船河食啊，或者去沙灘食。咁我阿媽係有一個性格特質咧，熱情好客嘅。尤其是咧啲人一讚我阿媽，哇，你整啲嘢好好食啊！咁我阿媽咧就會將本來留俾仔女嗰啲食物咧，都會咧好大方咁分俾佢哋食嘅。咁變咗我哋反而咧係就住食。咁我阿媽係有呢種特質。咁我又諗翻起呢啲畫面啦，又諗翻起有一次阿媽咧帶我哋去沙灘啦，咁啊用一個雪糕盒嗰個膠盒裝住咗好多雞翼，哇！一打開香噴噴嘅畫面咧又再出現翻。咁跟住咧，我不知不覺間咧，我諗翻起，哇！原來全世界最好食嘅食物唔係我想再感受翻嘅鮑參翅肚啊，原來就係阿媽呢一種每一日每一餐用愛心煮俾仔女嘅住家飯啊！我覺得好幸福啊！咁我不知不覺咧，雙眼係有淚光啊！即係諗翻起好感恩喺童年時候，媽媽每一日咧都煮佢嘅愛心飯。咁呢一下咧，我就感受到我個胃啦，以至我個肚啦。咁有一啲能量就喺度轉動緊喎。咁呢一下咧，我個意識令我更加明白到 Mr. Cash 某次嘅教學咧，亦都有提及嘅一啲咁嘅概念。當然啦，平時睇佢嘅概念就當一個知識咁去理解。但係藉住呢個耳機，再藉住今次係再感知翻童年時候媽媽煮嘅愛心飯背後所輸入嘅愛嘅能量嘅供養啦。Mr. Cash 所講，我哋人類對於食物嗰種態度，對於我哋個內在，我哋嘅胃部啊，以至我哋嘅腸啊，我哋嘅消化系統嘅能量理解啦。我哋平時食嘢咧，以為係餵養緊我哋嘅身體啊，但係其實我哋係餵養唔到我哋嘅靈魂啊，因為我哋冇擺情感落去啊。咁我呢一下我就感知到咧，原來咧，我哋人類好多時候所謂嘅創造咧，其實我哋係忘記咗最核心嘅創造能量就係愛呢個能量咯。咁所以我呢一下咧，我先至理解到，如果有愛嘅能量去配合去創造，佢不單止呢一個嘅食物係餵養我哋嘅身體，亦都係直接餵養咗我哋嘅靈魂咯。咁我真係好感恩。咁跟住我又咧透過呢一種好微妙嘅突然間個靈性上嘅覺知咧，我就去感恩好多嘅食材嘅供給啊。譬如一隻豬佢犧牲佢生命啦，或者係
一棵菜個葉綠素，佢不斷咁藉住陽光呢個等離子系統不斷吸收咁輸送養分啦，供養俾我哋人類可以食到呢個菜嘅營養啦。咁或者係啲生果果子啊、果實啊，亦都係透過太陽嘅光照能量、地球嘅孕育能量咁而結嘅果子，仲有係栽種呢啲果子嘅人啊，嗰個心念啊。所以咧，我就理解到點解而家好多所謂嘅食物係冇味啊、冇營養啊，就係咧創造呢一啲食物嗰個動機個源頭啊，大多數人都係用錢、用經濟效益咯，咁而唔係用一個愛嘅能量，用一種感恩地球萬物共生共榮嘅心態去創造食材咯。咁以至我哋食嘅人個心啊，亦都冇擺一個感恩感謝呢個肉食植物嘅犧牲。我哋太過習以為常啦，好多嘢咧好似係老馮咁啊。我透過第二次嘅靈魂善變耳機系統嘅體驗，令我對於食呢一個嘅體驗更加深切去理解。所以咧，我好感恩咧有呢一個好獨特嘅體驗，令到我對於靈魂餵養、情感餵養呢方面嗰個理解加強咗。咁我喺呢度都想提議大家咧，欣賞某一個故事啦，就係有一個日本嘅伯伯啦，佢係種蘋果嘅，咁稱為奇蹟的蘋果啊。咁網上都好多呢啲資訊資料嘅，咁大家都可以理解啦。就係因為呢個日本呢個伯伯佢都有一啲好神奇嘅經歷㗎。佢喺日本啦，佢係入贅俾佢老婆外家，佢老婆嘅外家咧就係一個好大嘅果園嘅，係種蘋果嘅。咁一直以嚟都係用好多農藥㗎，但係因為佢老婆咧對於農藥敏感啊，咁所以咧咁佢為咗愛錫佢嘅妻子啊，同埋佢係想種一啲冇農藥嘅蘋果啊，咁佢用咗好多年咧去重新去種一啲係唔需要打農藥嘅蘋果。但係當然啦，有一大段時間令到佢咧經濟壓力啊好大啊，直情係面臨破產崩潰啊。但係佢個心念咧都係冇動搖過咯。到佢後期有一個好困難嘅場景啦，佢曾經諗過自殺嘅，因為覺得好愧對佢外父呢個咁嘅家業啊嘛。咁啊諗住喺個樹林嗰度吊頸，點知喺嗰晚咧無意間見到身後有光喎，咁喺叢林中見到有外星人，跟住又再發現喺山上邊咧呢個蘋果嘅母樹啊，居然係好茁壯成長。咁佢呢下就覺得奇怪啦，咦，蘋果嘅母樹喺山上係冇任何農藥，係好自然嘅栽種喎，佢可以咁繁榮，反而係個蘋果園所有嘅果樹一冇農藥咧，就有好多蟲害啊，或者係枯萎啊。咁佢呢下佢就再反思咯。咁佢咧就同每一棵蘋果樹道歉啊，求佢原諒啊，同埋感恩每一棵嘅蘋果樹。咁但係佢呢個感恩個動作咧，就俾隔離果園啲人咧就望到喎，因為佢咁多年嚟咧係好反常態，唔打農藥嘅蘋果園咧，喺好多隔離嘅果園嘅主人咧，都私底下咧覺得佢係有問題啊。咁而呢一晚又見到佢咧喺度向每一棵蘋果樹道歉啊，咁所以佢哋更加覺得佢應該係精神出問題。咁而呢個蘋果伯伯咧，由於係覺得好難為情啊，所以咧佢係向佢所有嘅果園嘅蘋果樹道歉，係唯獨咧向馬路旁呢幾棵蘋果樹咧就冇道歉。幾年後，整個果園嘅蘋果樹咧都茁壯成長，唯獨係近住公路旁嘅嗰一排蘋果樹就枯萎咗。佢發現之後經歷咗幾年啦，嗰啲樹都要排毒啊嘛。咁排毒之後，棵樹重新再生長翻出嚟咧，係唔需要農藥噶，係全天然嘅，係更加有養分同埋更加美味可口啊。咁所以呢個係稱為奇蹟的蘋果啦。咁有好多 YouTuber 分享咧，就純粹係喺人性化、靈性、情感嗰度分享。咁
其實原來呢個奇蹟的蘋果呢個老伯呢，佢係有好多外星嘅特別嘅覺知感受嘅，就係佢嗰晚自殺見到外星人啦，咁佢冇幾耐呢就發夢，夢見自己呢俾外星人呢帶咗上個飛船飛碟啊，咁但係啲外星人對佢好好嘅，好似當佢係同類咁啊，向佢簡介呢個外星上其他嘅設施啊，咁但係佢當時見到個飛船上呢有一男一女呢係外國人咁嘅樣嘅，佢哋呢就安置喺一張實驗床上，就好似係揾佢哋嚟研究啊咁樣，咁而佢又見到咧喺實驗床上邊嘅一男一女，佢哋呢都望到呢個日本人，咁佢就第二日咧呢個夢瞓醒咗之後呢，佢就覺得係咪自己發夢，但係之後過咗一段時間啦，咁佢無意間喺電視節目呢，又係講一啲外星啊綁架地球人嘅呢啲節目，咁佢發現有一個被訪問嘅一個外國女士啊，佢呢個樣好熟喎，咁佢就醒起，咦，原來就係我嗰晚發夢見到外星飛船上邊被安置喺一張實驗床上邊嘅一個外國女性啊，因為當時個外國女性咧係望住佢噶嘛，咁而呢一個電視訪問當中呢個外國女性咧，佢就話當時佢見到外星人同一個咧好矮小嘅東方人好親切嘅傾偈，而個東方人嘅特徵咧就係冇晒牙嘅。咁正正就係呢個蘋果老伯咯。咁佢點解會冇晒牙呢？就係因為佢當年為咗要培植一啲唔需要農藥嘅蘋果啊，咁佢個果園呢就欠落好多錢啊，因為你冇蘋果出產啊嘛，咁同埋你又要重新培植蘋果啦，所以佢就欠落好多嘅貴利數啊。佢點解冇晒牙呢？就係俾嗰啲追貴利嗰啲打到佢啲牙冇晒啊，所以佢係經歷好大嘅艱辛呢，後尾先能夠可以有呢個奇蹟的蘋果產生咯。咁其實係外星都想借呢個蘋果伯伯嘅經歷咧，話俾我哋地球人聽咧。我哋地球人而家整個生態系統啊，其實係被污染咗啊。即係如果你回歸翻自然咧，等所有嘅生物咧共生共榮，呢個就係大自然宇宙間有一個自然調和嘅能量咯。咁我覺得呢個故事好深刻嘅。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上網揾下奇蹟的蘋果呢啲咁嘅影片去望下。我今集本來係想分享咧金絲一啲開心嘅見聞，同埋一啲唔開心嘅見聞。其實我又想講咧，藉住我喺呢幾年推廣金絲嘅體驗咧，令我對於人類嗰個情感啊，同埋人類嗰個靈魂滋養呢方面咧，我理解得更加透徹。令我諗起舊年啦，去參加海南嘅三亞會議嘅時候啦，現場有一位國內嘅參加者，佢就向 Mr. Cash 咧就問我一個問題，佢話金絲咁好，佢嘗試將金絲同中藥去結合，因為佢認為中藥係有5000年嘅文化，而金絲有一個咁好嘅等離子嘅能量系統，兩者結合咧就更加可以將呢個金絲以呢個中藥嘅藥效咧發揮得更好，對於治療上會有更好嘅貢獻同埋發現。咁 Mr. Cash 咧當時都有同佢講，你呢個提議其實喺科學上咧係可以嘅，而阿 Mr. Cash 當時都有指出嘅，中國係全世界嘅中藥嘅出口國。咁但係佢發現咧，差唔多全中國嘅中藥咧，其實都係已經被污染咗。最主要就係大量嘅農藥啦、土地污染啦、空氣啦。因為中國喺過去咁多年都係世界工廠啊嘛，咁個土壤、空氣啊、水質咧已經大量被污染，同埋最主要係咧栽種中藥嗰啲商人啊，佢個心念啊，淨係想大規模去繁殖，去大規模去賺錢，而從來唔會諗到呢個中藥所栽種出嚟係好想幫人醫到某一啲病，所以某程度上就算呢一啲中藥咧去同金絲去結合咧，都係起唔到一個好大嘅作用，同埋佢治療身體上嘅病嘅藥效冇咁顯著。咁啊 Mr. Cash 亦都有講，如果要將金絲同中藥去結合，要將呢個原本被污染嘅中藥呢棵植物啦，要重新再去栽種，仲要係要用金絲水去餵養，同埋係喺栽種嘅範圍咧要布防啊，要布一啲等離子嘅能量系統啊，咁係唔打任何農藥，將環境嘅污染全部用一個金絲綠洲系統去更新改變，咁出嚟嘅植物，咁喺呢一種更新嘅環境當中，
呢一個中藥嘅植物，仲要係更新3代之後，咁呢個中藥至可以去翻冇污染最初嗰個狀態，咁先至能夠藉住呢個中藥以金絲結合，先至能夠可以更加鞏固去治療病，以至係餵養到病人嘅靈魂啊！即係 Mr. Cash 都有解釋嘅，咁佢話就係好多人啊，就算話係癌症重症嘅人用咗金絲之後，佢發現係醫好咗，只不過係一個短時間，但係之後呢一啲人又再重複咁出現翻佢嘅病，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個情感，佢個情緒體係冇療癒到啊，佢不斷咁去再創造舊嘅嗰套有問題嘅情感出嚟啊。咁而佢個情感系統係冇被治療，冇被餵養到咯，所以佢哋暫時用咗金絲都好，或者係一啲嘅藥物都好，好快佢哋又再出現翻原本嗰個問題。最主要就係佢哋個情感系統冇被治療，同埋佢哋個靈魂光照係冇被復甦，就係咁嘅原因啦。咁我當時喺三亞會聽到阿 Mr. Cash 所回應嘅呢個答案呢，我真係有一種好感動、好感動嘅共鳴啊！我所共鳴嘅就係咧，我喺推廣呢個金絲應用呢幾年啦，今年係踏入第5年，我發現有好多人嗰個理解，將所有嘅應用或者一啲治療咧，佢係物質化，佢係冇喺佢嗰個靈魂以至佢嗰個情感系統嗰度產生到作用。我覺得大多數嘅人雖然活喺呢個地球上咧，佢哋個靈魂嘅覺知係封閉咗，佢哋龐大嘅受傷嘅情感系統，佢哋不斷咁係消耗掠奪緊地球唔同資源嘅能量，但係佢哋一直以嚟係未被餵養到，反而係不斷咁再去製造、再去創造好多更受傷嘅情感出嚟咯。所以我覺得咧，呢個地球上好多人啊，對於自己身處喺呢個地球嘅出現個真相，以至我哋嘅價值咧係迷失咗、蒙蔽咗啊！好多受傷嘅情感系統都係嚟自佢嘅信念系統，所以造就到咁多都喺靈性覺知上嘅一啲盲點，從而令到呢個地球產生大量嘅污染物。所以我好感恩咧，喺我呢一個人生當中咧，我先天上對宇宙靈性真相有某方面嘅概念啦，再加埋我人生唔同階段嘅奇幻見聞啦，再加埋而家好深切應用體驗同埋吸收到海事科技嘅教學啦，同埋金絲嗰個理解同應用，所以我好感恩，好感恩喺地球時空上我嘅人生面貌咧係被豐富同埋係被不斷咁更新，咁所以我都好希望咧，藉住我 YouTube 過去、現在同埋未來嘅分享咧，可以令到更加多嘅人理解呢個宇宙覺醒嘅真相，同埋我哋生存喺呢個地球維度當中嘅角色，我哋嘅人生嘅主題啊。好，今次分享到咁上下啦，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啦，多謝大家嘅支持，拜拜。